喎，呢度個環大店。全球啊，得香港迪士尼呢度先至有嘅過山車，超級巴閉。放假出街玩，我係鐘師姐。今集好開心啊，同大家率先嚟到迪士尼試玩魔雪奇緣 Frozen。Frozen 呢個園區呢，就11月20號先至隆重開幕嘅，佢係全球首個同埋最大型嘅魔雪奇緣主題園區。咁距離 Frozen 開幕仲有差唔多1個月嘅時間啦，今日就好榮幸啊，可以優先試玩，真係多謝朋友仔嘅帶領，即刻帶大家去亞得意睇睇。Do you wanna build a snowman？ 記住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同埋 like、comment、share。由於 Frozen 園區咧都未對外開放嘅，咁咧都要帶手帶先至入得嘅。可以一人一隻，好開手，好珍貴啊！有手帶先入得啦。嗱，不過警告大家，鐘師姐呢班 friend 咧，全部都係易嚇親嘅體質，真係要小心佢哋嘅尖叫聲。一穿過呢個石牆咧之後就係亞得意啦，望到友誼噴泉啦，跟住仲有亞得意嘅小鎮城堡，係靚到大家一入去已經哇哇聲啊！個友誼噴泉啊，真係大家一定會影嘅打卡位啊！佢呢就係 Elsa 用冰雪魔法創造出嚟嘅雪花藝術品。開始入黑之後呢，更加會有唔同嘅燈光效果，閃靈靈咁，好似雪花。成個 Frozen 嘅亞得意小鎮呢，都做得好靚好精緻嘅。遠望呢，仲見到一啲北山啦，望過去呢個鐘樓廣場真係好靚啊！再加上呢，我哋入去嗰陣好好天啊，啲雲一嚿一嚿咁，好似個雪山都喺上面咁啊！好靚喎，呢度個環大店 ，iPhone 影出嚟好靚。哦，好靚啊！大家着嘅衫 ，Hello，Thank you。大家係咪都好親切呢？望過去呢邊呢，就係一個雪嶺滑雪橇，全球啊得香港迪士尼呢度先至有嘅過山車，超級巴閉。但係玩完之後啊，真係覺得有少少失望啦。想知點解？繼續睇落去啦。佢係連雪山啦，都係做得超真啦，瀑布係粉藍色嘅，超靚。同埋佢呢度有隻船添喎，佢呢個小碼頭。死人唔記得溫書，隻船有咩用㗎？今日個天氣都好好啊，城堡勁靚，仲要留心周圍啊 ，Elsa、Anna 同埋其他人物係會出現同大家互動㗎。垃圾桶啊，都係同一個主題，藍綠色。呢邊就係嗰個魔雪奇幻之旅啦。等5分鐘就可以玩得啦。啲雪山真係做得幾靚咯。哇 ，Anna 好靚啊！好靚啊 ，Hello。So gorgeous too. Girl. Bye. 魔雪奇幻之旅呢，就可以俾你坐船仔啊，去參觀 Elsa 嘅冰雪皇宮啊。成隻船呢就有16個位嘅，都係俾你坐住木船啦，喺水上面飄嚟飄去，望下唔同 Frozen 嘅場景，聽下歌咁。人標啲 snowman， 安生個冰雪皇宮啦！好啊！一陣見。Day honor saved her sister. You said the of true love, like fall.
但係唔好放鬆啊！有一 part 超刺激㗎，好似激流咁向前70度衝落去啊！超刺激啊！嚟料啦！嚟料啦！預備啦！寫小朋友係寫小朋友，哇好靚啊！呢度都。個激流呢有幫大家影相嘅，有興趣就可以買相啦。玩完之後呢就行啦，出面有塊壁畫好靚㗎。然之後落到去呢就係迪達精品店賣唔同嘅商品。好嚟翻嚟啦，第二次真啦，好驚啊！好 Q 啊！哎呀，好得意啊！呢個頭箍超可愛喎。係咯，啲髮帶都幾靚喎，真係。磁石嘅就有幾個小白，可以拍喺膊頭撞啊！呢個係債券，係咪太長啊？呢個係咯，卡嚟㗎。靚喎，靚喎，郵票。我係 Pandora、Anna 同 Elsa 喺上面坐㗎。玩完呢邊之後呢，就可以過呢條國王橋啦，欣賞下兩邊嘅景色，然後就可以過對面玩過山車同埋睇 show 啦。咁就玩晒 Frozen 3個景點㗎啦。哇！呢邊都好靚，呢度呢，就係嗰個雪嶺滑雪橇啦，即係過山車。呢邊都有啲小攤檔嘅，同埋有美食站啊，食香腸拼盤。Hello， 綠茶曲奇啊，得件手信。綠茶曲奇。係啊，2粒抵啲55蚊。而家係玩咩啊？玩呢個雪嶺滑雪橇，要等20分鐘。Hello。哇，好靚喎！我係流浪奧肯，祝大家下次節快樂，一齊慶祝啦！係啊！兜完蛇餅咧，就會落去玩㗎啦。為咗大家安全着想，我哋去到1號，好開揚啊個位，真係哇！嗰啲好實嘅安全帶嚟嘅，將個袋擺下面，夾嚟呢個，哇好實喎，但係死啦！好驚，係咪嚟仔斜啊？會上得好快㗎，上得好快
希望大家坐住話事票，玩得開心。驚唔驚啊？好快喎！嚇，但係完咗咯喎，完咗咯喎！呢個過山車真係超快就完咗啦！如果咧正式營業咧要排1個鐘先等到佢咧，真係唔係太抵咯。我哋咧就拎咗 Fast Pass 再玩多次，即刻同大家計下時，究竟佢玩幾耐？我好凍啊！好得意啊！係咪咧？哇！太斜啦！ We'll have our friends at the top of the mountain before they can say. 但係真係太快咯！嗱，成個過山車都真係得個50秒咋，值唔值得排咧就見仁見智啦。睇唔到啊！睇到啊！係啊，就見到藍色。睇到個紅，因為灰熊你都有啲慢嘅位睇下嘢。係啊，佢全部都係快咧，乜嘢都極夜嘅挪威係咪？好啦，做吧。佢哋兩個就喺上面啊，小 detail 做得好到位啊！而家喺石頭嗰度啊，有嗰隻。I'm ticklish. Just stay real still. Okay, I'm trying. 當然要去森林小天地同 Anna、Elsa 一齊玩魔法，記住 book 定睇 show 啊！我哋而家有啦，我哋4張飛，我哋準備入去睇啦。入面呢就係全企位嚟嘅，啲位就係先到先得，咁就有真人嘅 Anna 啦，真人 Elsa 同大家傾下偈。Yes, Elsa should be here. 好啦，我都幾肯定而家冇晒㗎啦，我係話啲蜘蛛。Nothing better than seeing it full of friends. Hello. 佢哋仲會落台添喎，一齊互動下，超開心啊！仲會揀啲小朋友出去一齊玩魔法添㗎。大家跟住做。好親密 ，fans 一定超滿足。其實嚟要打戰啦！ Nothing like that. 喺呢個噴泉隔離咧，就有呢個極光糖果屋。哎呀，我好得意啊！佢哋個小雪人。做咩咧，糖果？係黑黐嚟㗎，我打出嚟嘅黑黐啊！你識喐㗎，你咁樣個鼻。哇！佢個噴泉。買得咯喎，得埋。屌白蛋糕、雪山杏仁湯，有朱古力 box 啊，小白鬆餅啊，哎呀好笑，係咪可以買得嚟先？小白鬆餅再搭一個特別版公仔喎，係一個套餐啊，超可愛，巨人棉花糖，好似溶咗嘅眼睫毛咁，哎呀好得意。果啦！我想睇個廁所咁靚啊！哇，難得冇人話食哦！99蚊嘅朱古力曲奇 ，pineapple 啊，菠蘿味 ，sea salt 嘅腰果啊，上面啊都有個雪花㗎，金幣朱古力啊！哇，音樂盒超靚哦！我戴我哋冷帽啊！哇，好得意啊！想依套嘅，亦都可以去亞德爾廣半餐廳度坐低食飯。有咩食嘅咧？哇！都係要喺度買咗嘢先嘅，跟住就可以入去揀位啦。哇，好靚啊！佢連餐廳嘅裝修都，連餐
餐廳入邊嘅布景都好靚啊，好得意啊！就咁行入去，自己揾位就係㗎啦。哇！呢個羊好不得了。使乜攞多個餐具？係咯，想食啲咩？我作狀。呢個芝士火腿雞肉卷就麻麻地啦，一切開呢個皮已經甩晒，反而羊膝呢有驚喜啊，超嫩滑，切落去都唔使用力嘅。係啊，好腍啊！係啊，真係好腍喎。溫泉蛋貓耳朵呢就啱晒素食人士啦。呢個就係傳説中嘅兒童餐啦，貓耳朵肉魚嚟，菜同菜。套餐呢仲會包埋一支汽水同埋一個炸糖丸，價錢呢都算合理啦，圍翻200幾蚊一個餐。餐具碗都好靚喎，呢個就攞石。究竟 Frozen 嘅廁所有幾靚呢？哦，都係呢個木紋啦，藍白黑階磚，呢啲係藍色嘅。藍色淺藍色間隔 ，OK， 正常。Frozen 園區呢就同大家玩到咁上下啦。我呢就最中意個魔雪奇幻之旅，雖然十分刺激啊，但係都好多嘢睇。Frozen 園區呢亦都比想象中靚嘅，不過開幕之後咁多人，唔知又會逼成點呢？你哋對 Frozen 園區有冇乜嘢想問啊？留言話我知啦，下次再同大家玩，食，拜拜。好少日就會拜拜，拜拜。